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大人行嘅，我係渣 Sir Carry。今日大家開箱嘅咧就係牧田 DLS 211 12寸嘅拉閘鋸嚟㗎。呢類型嘅拉閘鋸咧，佢拉動嘅時候咧係只會喺前面嘅。傳統嘅拉閘鋸咧，當你拉動嘅時候咧，個尾咧係會去咗後邊嘅。12寸嘅碟可以裝木，亦都可以裝鋁咯。最明顯嘅把手啦，就係拎呢個時候就可以擺動。咁若果另外一邊擺動嘅時候咧，撳呢粒掣，撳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向呢邊擺動啦。鎖掣喺呢度啦，鎖住就變咗正常嘅閘鋸。要拉嘅時候變成拉閘鋸，剔呢粒掣就可以拉動。兩邊輔助啦，又有長料嘅時候咧，呢個少少嘅輔助啦。中間呢個位置係一個好大嘅接駁吸塵嘅位置。個角度盤呢度有3嚿嘢嘅，呢個解開，亦都可以鎖死佢。撳掣，咁就會鎖。向下嘅時候，咁呢度咧可以自由調節。呢個電量顯示，上面呢個有 laser 嘅，都有一個藍牙。藍牙咧就係可以接駁呢個吸塵機。呢度有個掣，拍咗嘅時候咧就會鎖咗，咁就會鎖咗機啦。可以鎖呢度，亦都可以鎖呢度。由於呢個係36伏嘅拉閘鋸咧，咁所以可以用到牧田或者一木嘅電池啦。咁今次我示範嘅就係一木嘅8.0電池。而家聽下把聲先。咁啊，36伏嘅聲音咧就相當犀利嘅。任何鋸碟啊都有厚度，咁條雷射究竟打左邊咧定打右邊呢？答案係左右兩邊都可以㗎。上面呢度有一個旋鈕，只要擰鬆咗嘅話咧，就可以調節唔同嘅位置。呢個係 DLS 211特別之處。有啲嘢喎，喂馬仔，過嚟睇下。雖則任何家居疑難，我哋都搞得掂啫。但係捉鬼唔包喎。唔係咧，有啲嘢呢度。嚇唔係啩？捉鬼我唔得㗎。一齊去睇下啦。唔得㗎。屋主就係話呢個鬼有古怪，同埋成日都會虛演，仲會傳一啲怪聲。又嚟啦！哇咁猛啊！使乜咁誇張啊？門鉸鬆咗啫。咁啱啲聲，呢啲咯，使唔使攞道具啊？渣 Sir， 我屋企有難題啊！唉，我講先啦，我屋企個廚房咧好似有少少。你咩廚房啊？你都唔煮嘢食嘅，我個廁所先有問題啊！哎呀，又好煩啊！飲杯咖啡先。渣 Sir 點沖啊？用佢啊！渣 Sir， 你玩我咩？點沖啊？索頭批可以變廚房用具噶嘛，你得嘅。電鑽都可以變打蛋器，係真唔係啊？用索頭批就得啦，連接打蛋配件，電鑽變廚具，唔使國產0零幾都得啦。渣 Sir 佢唔轉牆喺度整蛋糕？唔係，佢想用電鑽整400下咖啡啫，有電鑽幫手，整幾多隻手都唔會攰啦。係咩？等我又試下先。搞掂啦！估唔到用索頭批咧都可以整呢個400下咖啡喎，同埋搞嘅時候咧其實唔係好辛苦，因為咧我本身以為佢好墜手，但其實唔係㗎。的而且確，呢12瓦嘅索頭批咧都幾輕下，都適合女士用㗎。俾個小貼士你啦，呢啲批咧有唔同嘅速度嘅，開頭嘅時候咧可以用慢速，後尾咧可以用快速大啲㗎。